OK，咁樣今次就講緊 Android 手機嘅用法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喺設定揾翻你嘅設定啦，然之後咧就要搜尋 OTG，跟住咧就碌到去揾翻 OTG 連接，打開佢。好啦，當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將都係同樣對翻正面嘅 logo，將 SD 卡同 adapter 插入去呢一個手機嘅充電位置啦。然之後就再去搜尋翻檔案管理。咁我哋撳入去啦。檔案管理入邊咧，你就揾翻 OTG，然之後就會係我哋 SD 卡嘅內容嚟㗎啦。咁 Android 嘅版本咧，就會有一個係可以離線安裝嘅 APK 嘅安裝檔。咁我去安裝佢啦，佢會做一系列嘅檢查，然之後我哋同意佢，繼續安裝，之後就輸入呢個密碼啦。好，輸入完密碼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開啟呢一個，咁就剔翻允許所有管理，跟住去翻你嘅桌面嗰度啦，都係全部 accept，然之後佢就會跟翻 album 去有得揀翻歌，就好似我哋嘅刪 New Song App 咁樣 SNS Player 啦，咁仲有得播放。好，我哋暫停咗先，跟住喺 File System 嗰度咧，仲有得播放埋 MV 㗎啦，已經。咁佢會 call 翻 MV 出嚟去播放嘅，就係咁樣啦。